住姐姐，攬住姐姐，攬住姐姐，攬住姐姐，衰啊！攬住姐姐，係攬住姐姐，攬住啦。係都係咁樣。臭豬，唉，你真係。Darren，Darren，你又玩火車啊？第日啊？哦，阿表哥大把火車俾你玩。哎呀，都俾人攬住啊！ Darren，佢直情係特登嚟引個細佬喎。係，我都覺得呢兩個會好好玩。好夾喎兩個。真係兩個整正嘅哥哥，喺正個哥喺度睇住，可能嗰陣時阿哥已經幾多歲？